Hello， 大家好，我係今日嘅主持人 Andy， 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嘅頻道。大家都見到我哋身後嘅話呢，有個粵港直通巴。嗱，呢個樓盤嘅話呢，有直通巴可以翻到我哋香港嘅荃灣太子嘅，佢嘅班次嘅話呢都比較密啊，同埋呢，佢呢邊去到港珠澳大橋嘅話呢，只需要15分鐘。如果自己揸車嘅情況下嚇，咁如果係話唔揸車嘅情況下呢，可以坐翻我哋嘅巴士5蚊雞嘅話呢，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噶啦。咁啊，翻到港北關口嘅話呢，都係10零分鐘就可以翻到嘅。咁呢個樓盤點解咁吸引呢？就係因為佢依家嘅話呢，送埋兩地牌，同埋呢隔離我哋珠海行路5分鐘就可以去到嘅地方，賣緊嘅價錢呢係3萬蚊嘅。咁呢邊嘅話呢，11000幾就可以喺呢度攞低噶啦。啊，咁事不宜遲，跟住鏡頭上嚟睇睇我哋嘅樓盤先。Hello， 係啦，我哋依家入到嚟售樓部啦，同大家講解下呢個位置先。位置都唔知買咩樓啊，係嘛？嗱，依家嘅話呢，我哋中澳春城呢就喺呢個位置嘅。咁咧呢度屬於我哋中山嘅坦洲嘅位置。咁呢，依家目前大家如果係喺香港嗰邊過嚟嘅情況下呢，就係要經過我哋港珠澳大橋啦。嗱，港珠澳大橋沿住呢條路走嚟到南灣北路。南灣北路嘅話呢，咁啊上到嚟就到我哋呢個中澳春城啦。咁大概用嘅時間嘅話呢，就係15分鐘左右就可以到噶啦。因為呢邊嘅話呢，係有條快速路嘅，就直達我哋港珠澳大橋嘅。咁啊，平時如果自己唔係揸車情況下呢，咁呢邊有個大巴車5蚊雞呢，就可以嚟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噶啦。咁如果有啲人呢，直接上翻去我哋香港嘅情況下呢，我哋中澳春城嘅話呢，有車係直到香港嘅太子同埋荃灣嘅。咁呢邊坦洲就係珠海嘅交界，好多人都話我哋坦洲嘅話呢係屬於珠海嘅北邊即係珠海北咁嚟到依家中澳春城嘅話呢，嚟到我哋呢個華發商都呢係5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嚟到噶啦。5分鐘嘅車程嘅話呢，呢個係成個珠海最大一個商圈嚟嘅都可以享受到嘅。但係呢，我哋未必係一定要過嚟呢度嘅。咁我哋自己嘅話呢，有個優越城啦，有個創意文化園啦，咁呢啲嘅話呢，都可以過嚟行街食嘢睇戲都係冇問題嘅。包括嘅話呢，我哋呢個中澳春城本身嚟講，都已經係自己配備好多啲商業街啦，即係風情商業街，自己都有3萬平方噶啦。同埋呢，對面就係我哋珠海，咁呢，喺呢邊直接望過去都可以望到珠海嘅樓啦。咁呢邊嘅樓價嘅話呢，基本上都係去到成2萬幾3萬蚊噶啦。咁目前我哋中澳春城嘅話呢，即係一價錢嘅話呢，係非常之吸引嘅。咁如果係大家感興趣嘅情況下呢，可以跟我上嚟睇睇我哋嘅沙盤先。Hello， 大家好。我哋依家呢已經嚟到沙盤嘅位置啦。望望我哋嘅沙盤先嚇。咁依家嘅話呢，我哋所做嘅位置呢，就係我哋嘅售樓部呢度嘅。咁後期嘅話呢，都會俾我哋業主用嘅，用嚟做會所嘅嚇。咁我哋小區嘅話呢，會所、泳池同埋呢啲幼稚園、步行街全部都齊晒嘅。呢一條嘅話呢，步行街已經開晒噶啦。咁我哋1期、2期、3期嘅話呢，已經係全部賣晒噶啦。咁4期嘅話呢，剩低嘅貨量都唔多。咁依家嘅話呢，係開發到第5期呢邊。咁呢一邊嘅話呢，就總共有40、41、42、43、44棟喺度賣緊嘅。咁佢哋賣嘅積嘅話呢，係3房到4房嘅，106方同埋120方。仲有呢，近期推出呢，有個係89方，係3個房咁跟住鏡頭過嚟睇睇先。其實佢呢個樓盤嘅話呢，佢覆蓋嘅面積嘅話都係比較廣嘅。咁依家嘅話呢，佢係有2房到6房都有嘅，但係近期推出嘅產版嘅話呢，都係3房到4房啦。89方嘅3房呢一粒，咁106方嘅3房就喺前邊呢度望翻我哋嘅內園景嘅。咁120方嘅就喺呢一粒噶啦。即係個景色就比較靚少少噶啦，就可以望翻我哋前山河嘅支流。咁呢望翻後面嘅話呢，係有山景有水景嘅。前邊嘅話呢係冇任何遮擋噶啦，咁樣望出嚟係冇任何遮擋噶啦。
咁如果係大家覺得呢個樓盤嘅話咧，都係比較吸引嘅情況下，就跟我哋上去示範單位再望多次嚇。Hello， 歡迎業主過嚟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先嚇。咁上到嚟嘅話咧，呢邊就係直接可以睇到我哋個餐台嘅位置啦。呢個係餐廳同埋客廳一體化嘅。咁呢邊嘅話咧，佢本身係一個露台嘅位置，佢贈送咧係3.5個平方俾你嘅。咁依家好似呢度望出去嘅話咧，真係冇任何遮擋啦。我哋依家嘅話咧，仲係喺4樓添。望出去嘅話咧，就直接可以睇到我哋珠海前生河嘅支流啦。咁咧呢個空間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咁依家嘅話咧，已經擺個6人台都係完全足夠噶。咁睇埋我哋嘅廚房嘅位置先。咁廚房嘅話咧，佢係用個 L 型嘅設計。呢啲人體工程學嘅話咧，已經係分配得明明白白。做得都係比較吸引嘅嚇。咁過得嚟之後咧，大家見到呢個咩嚟㗎？打開俾你睇睇先。雙開門嘅冰箱已經係預留咗呢個位置嘅。咁如果大家中意嘅情況下咧，就可以學佢嚟咁樣做。咁咧再入到嚟我哋嘅客廳。咁客廳嘅話咧，都有3.6米嘅開間啦。入到嚟呢個陽台嘅話咧，係送咗5.5個平方嘅。佢呢個樓盤嘅話咧，贈送嘅面積係非常之多嘅。118個平方可以做到4個房、2個洗手間，所以話咧，可見佢嘅面積做得幾好。咁呢個陽台嘅話咧，佢係封埋窗嘅。大家如果係少翻嚟嘅情況下，或者係驚啲灰塵飛入嚟咧，就可以攞嚟封窗。咁望出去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園林嘅景色啦。跟住鏡頭睇下我哋嘅房先嚇。咁一入到嚟左手邊，我哋第一間房，喂！你睇118個方，佢都可以做成咁嘅。同埋咧，佢送咗2個平方嘅面積，擺個1.8米床，衣櫃、梳妝台都係完全小意思，冇問題嘅嚇。咁睇埋我哋嘅洗手間都送埋1個平方嘅面積添。呢個洗手間嘅話咧，係推門入嚟嘅，都係比較方便過入嚟嘅話咧，哇，一啲都唔感覺得壓迫窒咯。300斤嘅都冇問題嘅，企入去完全係足夠可以用嘅。同埋佢啲馬桶嘅話咧，都係智能馬桶嚟嘅。佢啲配套嘅話咧係唔差嘅。入到嚟之後咧，大家可以見到呢間房咧就係佢攞嚟做一個辦公嘅位置。咁辦公嘅情況下咧，你哋如果係平時3-5個好友過嚟打麻雀嘅情況下咧，可以擺個麻雀台喺度可以享受娛樂下嘅。咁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可以參考下佢呢個辦公嘅位置先。咁入到嚟咧，主人房佢本身嘅話咧就係2間房嚟嘅，但係咧佢利用咗1間房嚟俾主人房做衣帽間。噔入嚟先。呢個咧就係非常多啲女仔中意噶啦。啲女主人嘅話咧，啲衫嘅話咧係非常之多噶啦。啲衫啲配件啲包包呢啲咁嘅嘢係非常之多噶啦。咁呢個夠唔夠吸引攞間房嚟直接俾你做衣帽間喺度梳妝化妝嗰時咧，都係可以睇到我哋嘅河景嘅。哇！呢啲唔使化妝都心情都靚啦，個人都變靚啦，係嘛？跟住鏡頭睇下我哋主人房呢邊先嚇。咁主人房嗰度咧，佢肯定係有自己特色噶啦。配埋我哋嘅套廁嘅。咁套廁情況下咧，佢做咗2個洗手台嘅。大家都唔使爭，一人一個同埋咧，佢仲有一個浴缸喎。又可以躺喺度沖涼，又可以企喺度沖涼喎。都係智能馬桶嘅配置。咁跟住咧就入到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嘅話咧，擺埋1.8米床，2個床頭櫃，加埋個飄窗台。飄窗台嘅話咧，都送咗2.5個面積嘅。咁好似呢啲咁嘅位置，喺我哋5分鐘嘅車程情況下咧，佢哋嘅樓盤咧已經係賣到差唔多成3萬蚊一個平方啦。咁呢邊嘅話咧，之前都係賣到19,000蚊嘅。咁咧近期就係即係最後一期啦，已經係差唔多係清貨階段啦。咁依家嘅話咧，11,000幾直接咧就可以攞低噶啦。咁呢邊嘅話咧，仲可以做埋一個低首期嘅。咁7萬蚊左右咧就可以攞低一個3房2廳2衛嘅。同埋咧，佢呢邊仲有一個咩優勢咧？送埋兩地牌，即係如果你喺香港嘅情況下咧，直接可以攞個兩地牌來往我哋珠海嘅，咁非常之方便啦。咁同埋係咩咧？佢
呢邊直接有車可以去到香港同埋澳門或者係珠海、中山去接你哋過嚟睇樓嘅啊。有啲咩唔明白嘅情況下咧，可以私信我啊，留言俾我，我一一同你哋解答啊。多謝晒。